好，係咁多。仲有跟住咪到套拳啦。係啦。好，套拳就會由我嚟講啦。咁啊，首先我哋咧會講今次套拳嗰個形式嘅。我哋咧之前係1對1，咁啊今次係改咗。我哋咧因為有一 group 人可能人數每個 group 有啲唔同嘅，所以呢度不能盡錄。咁我哋會係一 group 人就計每個人出嚟打套拳，打2套套拳，咁樣就會計最高嗰個得分，咁睇下有幾多人啊嗰組，咁會有晉級嘅，咁就再打多次。咁有啲少呢啲人咧，就喺嗰個第一次嗰度咧就已經定咗勝負噶啦。咁啊，但係最少咧都係打2套套拳嘅。呢個有個問題，我想問一問咧，因為上次佢話2套都係抽，咁你本身譬如佢係紅帶，梗係打花郎先嘅啦，定係唔理照抽，唔係俾佢打花郎咧，跟住先再2套都係抽咧？喂，聽唔聽到？係聽到。紅帶我哋係打，我哋紅帶都係打，我哋係一套指定噶嘛，係嘛？跟住一套抽。唔係喎，佢同我講話2套都係抽，但係抽啊就係我問阿陳 Sir 話俾我聽，2套都係抽啊！我就而家唔知係抽定係唔抽。如果俾我慣性嘅規例就係你係紅帶就先打咗花郎，跟住一套係抽噶啦，正常就係咁樣打法啦。定係唔理你係咩帶啊，總之係你學過啲嘢就都係2套都抽，冇指定。因為我哋睇翻你嗰個隊嗰個譬如3個人裏邊，如果佢係一個紅帶、一個藍帶、一個綠帶，咁咧就會抽拳嘅時候咧就會抽綠帶以下嘅套拳俾佢哋嘅。咁就另一套咧就係打翻佢哋自己嘅色帶嗰一套套拳。即係有指定啦。即係佢綠帶就打翻人，係指定佢腰帶嗰個套拳，跟住另一套就係抽佢最低級別嘅套拳以下。呢個係第一出去就打指定先啦，定係第一出去就抽先咧？即係 basic 嘅出去打指定先嘅啦。但係我唔知你規矩係抽先定係話係打指定先。哦，打指定先。OK， 明解。因為上次係陳 Sir 答我2個都抽，我都唔知。因為少少之前有少少唔同，我哋而家緊要而家知道我話翻俾學生聽啫。係啦，翻端咗，即係因為有啲組別嗰個差距都幾大，有啲係啦，咁啊打自己個套先，跟住再抽，就係以你哋即係嗰組所謂最低嗰個。OK， 如果色帶就 OK 啦，但係如果黑帶啦，譬如佢一段有3套啊嘛，咁佢點為之指定咧？即係自己選擇一套3套嘅指定一套，係咪啊？我哋上次黑帶係咪講三套黑帶就要抽啊嘛？3套係你指定嗰套，定佢自己選一套先咧？上次我哋講係我哋指定先啦，指定一套跟住抽都係抽嗰套，係啦，都係抽落去。指定一套係我意思話自己嗰套自己個段位嘅指定一套，跟住抽落去啦。指定一套。你譬如你而家去黑帶一段啦，有3套黑帶段啦，係咪先？你自己指定自己自選一套。自選一套。OK， 即係自選一套，跟住到你哋抽啦，係咪？不論係色帶又好，黑帶都任抽。係。OK， 明解。咁我同翻學生講啦，咁啊即係佢自己3套之中選咗一套黑帶先啦，一套拳先打出嚟。係咪？咁係咪色帶都係有指定嘅有即係自選啊？色帶佢打你自選嗰套噶啦，第一套自選跟住抽一套嘛。係按個 cat 最低嗰個抽打先啊！即係譬如有綠帶、藍帶、紅帶，咁你第一套一定係綠帶嘅拳。咁又好似唔啱喎。綠帶紅帶各有打自己嗰套咯，應該各打自己嗰套啊，應該係嘛？係啊，一開始就係打咗自己色帶嗰個套拳先，跟住就再休息完就第2轉出嚟第2 round 嘅時候咧，就係打抽嗰套套拳啦。即係唔理佢係咪同一個級數啊，紅帶啊、藍帶好啦，總之打自己嗰套先啦，啱唔啱？啱啦。OK，抽拳係咪成組打同一套嘅咧？抽拳係成組打指定。成組打同一套。
套一套。抽最低嗰套嘛，即係抽哦，即係以最低級嗰個嚟計數。係啦。OK，明解。咁我再複述一次好冇？即係我嘅理解就係，如果係黑帶有3套，自己自選一套，跟住第二套咧入咗為呢個第二套就由大會抽選，不論係色帶或者黑帶，啱唔啱？係好啦，色帶嘅咧，唔理係同唔同 level，打咗自己嗰套先，跟住咧，如果同場嘅咧就抽最低級嗰套一齊打，啱唔啱？啱。OK，明解晒，唔該。好，咁就係好，咁啊係一個人出嚟表演啦，咁啊 OK， 好咁啊，我哋用具咧，由於我哋冇電子用具，我哋咧會用個步行計嘅。咁每一個之後會講扣分制度啦。咁每一個錯誤咧都係撳一下，咁勝方咧係以最少步，即係最少為之勝方嘅。撳一下就一個㗎。有幾多個裁判啊？如果抱住嗰啲3個定5個？我哋應該有三個裁判嘅，3個裁判嘅。仲有一個問題咧，計翻分落去嘅。係你哋係口述嘅套拳名，定係打出嚟，定係俾人有個牌俾人睇嘅套拳啊？我哋有編咗出嚟，跟住我哋會舉出嚟，都會講俾學生聽係打邊套。OK，明解，唔該。好，跟住當會完成咗即係選手完成咗咧，咁啊裁判咧就會話翻俾個裁判長聽，頭先有幾多個 click，同埋有冇0分，咁話俾裁判長聽，咁啊裁判長同埋個計分員咧就會計分，咁啊綜合翻分數，咁最後就會計咗邊個總分，因為我哋係減啊即係我哋會計翻最後邊個係勝方嘅。通常都以你大會個標準嚟計數㗎啦，除非對方真係差得好緊要，係啦，而俾佢贏咗嘅先有，先會有人炸贏嘅啫。如果唔係，我相信都冇咩人炸贏㗎啦，係咪？冇錯啦，即係計分應該冇錯，我哋係 set 用 formula Excel 用電腦計。咁我梗係相信你哋啦，個個都咁高級嘅，啱先？唔會犯呢啲錯啦。我想問一問咧，過磅係幾點鐘啊？今次我哋冇過磅，但係如果教練覺得個選手嗰個體重係有需要過磅，我哋就會即刻有個磅俾大家。OK，明解。即係如果對方有 object 嘅，就會俾我過磅啦，係咪？係啦，所以大家都要 keep 住個磅數，唔好增長得太。唔係我啲學生都唔會過到㗎啦，都預咗都係即興在參與啫，大家開心啫。除非好過分啫，過分我都唔會俾打啦。太過衝擊話題。冇錯。補充翻要記得係選手帶翻身份證對個年齡同埋。要帶嘅呢啲，佢哋個個都要帶身份，但係小朋友嗰啲唔知有冇身份證，嗰啲6、7歲嗰啲有冇㗎？有嘅，家長學生手冊咯，或者出世即係佢哋有證明。係啊，證明咯，係啊。出世紙就未必帶啦，我諗學生手冊。你影低學生手冊咯，係啊。咁我呢樣嘢好嘢提我啫，我唔知，啱啱我通知家長。OK，仲有咩需要我哋帶嘅咧？即係頭盔，你嗰邊有呢個協助嘅頭盔。有面罩可以借俾大家，頭盔就盡量就用翻自己嘅面罩就可以借俾大家。因為咧，我知但一般嚟講都係買一個頭盔嘅啫嘛，啲學生唔會買2個噶嘛，紅色、藍色啊，係咪？明白啦，所以都會有借可以借嘅。其他嗰啲佢有成啫，其實咧即係好少學生話買一套藍一套紅嘅，除非即係啲出到去打國際賽嗰啲咧就預咗嘅啫，或者去到嗰度買嘅啫。如果唔係，通常都係一係藍一係紅嘅，所以好多時啲家長問我都答唔到。而叫佢打一次比賽，叫佢又買一套，咁佢就好似有啲唔中意咁樣，所以我都係問清楚個環境。明白，我哋用顏色分頭盔紅藍。頭盔會有藍色、紅色各兩種。咁你買腳套、手套，你都係有分析㗎。咁係咪話唔需要咧？淨係計頭盔。我淨係計頭盔。咁你大會會唔會有呢個協助咧？有提供嘅，有提供。有提供得。唔係，我盡量叫佢自己買嘅，但係佢有啲唔捨得買嘅咧。咁如果大會有嘅，我就費事拗落去啦。啱你。有即
適量啦，就可能都要其實一般我都叫佢自己買㗎啦，不過佢唔肯買，有啲唔係個個家長肯聽話㗎嘛，係咪先？咁啊，睇下我幫助到佢，我又冇咁多頭盔俾到佢。OK， 唔該晒，唔該。好，冇問題。另外好補充翻搏擊就會集中喺一個場嘅，到時套拳就有兩個 call，搏擊就一個 call。係先打咗套拳先㗎，完成晒套拳就先打搏擊㗎啦。冇錯，係啦係啦。咁有冇午飯時間？有冇午飯時間咧？你計劃緊嗰個開幕禮會喺中間時段，就可能會係食完飯先至翻嚟一個開幕禮，再接住。我就係話嗰個時間有冇個時間？有食飯時間嘅，都會有一個鐘。有唔係係，因為我未去過嗰邊啦，唔知附近有遠唔遠食嘢遠唔遠啊？咁我都要話聲俾家聽。又唔會好講嘅，即係唔會亂咁嚟。唔係我未去過嗰邊，講啦，適當啦，家長都唔知。咁我哋話翻咩？如果佢真係好遠嘅，叫家長自己帶個麵包食住先啊，咁咯。附近都多選擇，附近多選擇嘅，5分鐘路程應該都得㗎，係啦，都有嘅，即係大約1個鐘頭食飯啦，係嘛？係啦。 OK， 明解，唔該晒。係，仲有幾時交錢俾你哋咧？隨時都得嘅，隨時都得嘅，我未追嘅，我哋未追錢。唔係咁啊，唔係佢如果交咧，咁我因為要我哋個會而家係有公司啊嘛，開咗公司咧，咁我要叫我哋個主席而家我女做主席又唔係我，係咪要去開支票？哦，再入戶口係咪？啊，開支票俾你哋啦，你哋入戶口啦。咁你入埋戶口啦最好。入埋戶口會好啲。我哋小問題，係啦，小問我哋入題啦，大家 friend 嚟噶嘛，唔使講啲小問題。OK， 咪多謝晒你哋啊，邀請我哋過嚟，大家參與下。OK， 好啊。有冇其他？好，仲有冇其他？如果冇咧，我就去翻套拳。好嗱，咁我哋呢邊咧嘅套拳就有兩個扣分嘅。咁我哋咧就有個係0分，即係話咧一旦以下嘅條件出現咗咧，就直接係俾0分嗰位選手㗎啦。OK，咁由於0分係比較嚴重嘅，咁我哋咧今日會咧盡量用多啲時間就係解釋下0分。咁因為依個可能同其他派別有啲唔同。好，咁我哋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完全停頓啦，喺個套拳之中打下，可能停頓咧講緊係超過2秒嘅時間。咁當然啦，唔會話俾個標你去數啦。咁你心目中你見到佢停咗喺度好耐，就有2秒，咁你就係已經可以俾一個0分呢個選手噶啦。咁咧，我哋咧都有片段嘅。咁而家咧就我就播一播個片段，就俾個大家睇下啊咩叫做0分。好，嗱，而家睇到個畫面，嗱，咁咧，表演者係打緊套3腰嘅，睇唔到，未睇到喎，未睇到，我咪有喎，我得等等啊，好，而家睇唔睇到啊？睇到而家不過未喐嘅，好喐。得係啦，我 pause。OK， 咁樣嗱表演就係打緊套3腰咁。好，咁佢喺依個動作底下，佢完全停頓咗2秒。係，因為可能佢唔記得咗，但係咧佢2秒過後咧，仍然可以做到下一個動作。但係頭先嗰度已經係停咗2秒㗎啦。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係裁判員係要需要俾0分嘅，即使佢2秒之後仲可以重新打過。OK， 咁但我又想問啦，如果兩個都好似出現同樣問題出嚟點咧？嗱，我哋頭先講首先咧係會一個出嚟表演嘅。哦，一個先，係一個嘅，即係每個人自己出嚟。咁譬如咁唔好彩，成個 group 啲選手全部都係咁嘅，咁冇辦法啦。咁啊又係重新又要打。唔係嗱，我有個問題即係唔係成個 group 啊，即係冇理由個個都唔會唔記得嘅。係啦，嗱，係啊，我意思話咧係譬如有一個停頓咗2秒，但係佢繼續打落去，但係有啲咧就停頓咗，咁咪屬於停頓咗2秒，繼續嗰個係贏啊，定係停頓晒嗰個輸？
一齊都輸咧。首先我哋頭先講，我哋咧係以有減分制，同埋我哋係計分噶嘛。啊佢停用咗2秒，佢嗰個套拳係0分噶啦。咁唔排除我哋係計總分噶嘛，唔排除之後啲選手都可能有機會0分嘅，呢樣好難講。但係嗰套拳佢就已經0分噶啦。但係個問題，即係我咁講啫。但係佢停頓咗，佢可以2秒都係繼續咗，但係對方嗰啲停頓咗，直接冇繼續，但係都係0分喎，大家咁變咗咁就係睇最後仲有2套拳噶嘛，咁可能睇下佢邊套拳就有分噶啦。總之我哋有計分，即係有其他分噶嘛，即係減落去咁樣一路。OK，係啦，佢應該都有分嘅，好咁。如果真係全部都0分咧，咁真係要做，係你應該少啲。我都問下嘅啫，得冇問題。好少學嘅，好少學嘅。係啦 ，OK，呢個第一個啦。好，第二個咧，就係真係好似你頭先講啦，我打得下，我真係完全再打唔到啦，即係可能打下，我放棄啦，我真係唔記得咗。咁呢個情況咧，可能小朋友會好常見嘅。係啊。咁我哋係啦，咁呢個好簡單啦，咁我好快 disqualify 係啦，即係佢直頭我打得下，我真係唔記得咗啦。我哋打得下，哎呀死啦，我唔記得咗，我放棄，我真係有時小朋友就係或者有選手，咁我真係垂頭喪氣啦。咁即係打就扣分，你放棄就完全冇分啦。係啦，佢或者未必係超過2秒，佢即刻放棄啦。咁佢完全都係打唔到。係啊，呢啲我都話咗俾你聽，能夠完成成套拳啦，可以咁講。係 OK， 好收到。好，下一個就係喺套拳即係由準備動作去開始嗰陣時咧，起第一個動作係完全錯方向嘅，完全錯方向。即係假設好似春節一開頭應該係左邊，咁佢去咗右邊。譬如有啲要係去拉向前，佢就去咗後；有啲要向後，佢就向咗前。佢呢個當打錯啊，扣分啊，定係當佢完全錯啊？完全，如果第一個動作完全錯方向，呢個我講緊呢個係一開頭打第一個動作完全錯方向，係即刻0分嘅。OK，明解。好，冇問題。咁咧，我哋都有片嘅。好，好啦，呢個關鍵佢係而家第一下，佢係打一個正確嘅動作啊，即係正確方向。OK，好啦，好，而家咧就係一個錯誤嘅方向啦。頭先咧佢係左邊，而家佢打喺右邊啊，咁你已經係完全錯方向噶啦。OK，但係佢第一下冇錯啊。而家錯。頭先而家兩個片嚟㗎，佢第一下錯㗎啦，起手式冇錯，第一個動作我攞個電話，即係個耳仔度，我喺度做緊尖咧，聽唔到聲。呢度總之完全錯方向。再講一次，完全錯方向嘅關鍵。錯咗方向，係，sorry，右腳啊嘛。係啦，係，唔好意思啊，咁你係錯㗎啦，冇睇到，得冇問題。冇睇到，我已經睇到啦。好，咁呢個有冇問題啊？第3點。冇問題。好啦 ，OK， 好，第4個啦。咁係起手式係完全錯誤嘅起手式。譬如佢一個應該係 Narani Jimisogi， 佢可能做咗 Kosen Moi Jimisogi A， 然後佢打咗出嚟第一下。咁呢個係佢準備個動作係錯嘅。係完全錯咧，都錯埋啦 ，open stand 同埋呢個鼻啦 stand 或者手啦，應該咁講，佢任何一樣嘢完全錯誤咧，都係屬於0分。即係汪打咗中近嗰啲咁嘅款啦，即係可以咁講，可以將啲數機 A 變咗 B 啊，或者變咗 C 啊，總之唔係嗰個，都係一個完全錯誤，係0分嘅。OK， 好啦，咁又有片啦。好，咁我哋好，OK， 係，呢個啱嘅，sorry，我哋想講一個，因為佢頭先我哋講係要完全錯誤啊，打嗰刻啊，佢頭先呢個啱嘅，佢頭先我突然間醒起喎，我其實唔啱喎，但係佢未打啊嘛，佢由由 Moi Jimisogi A 轉翻去 Moi Jimisogi C， 咁係冇問題嘅，佢未打啊嘛，好，但係咧。
一旦打咗啦，佢喺 A 嗰度，我一嚟就打，咁就唔得啦，得唔得？佢未打之前嗰刻，佢手點擺咧都係可以嘅。佢一打嗰刻就要計翻未開始之前，係啦，打之前隻手點擺係冇問題嘅。佢打如果佢仲記得改翻係冇問題嘅。即係如果你嗌咗船側，佢一喐手錯咗就即刻一零分。喐咧係啦，一喐咗，如果個準備動作係錯嘅咧，佢就會係零分嘅。O 但 K 佢話我未喐喎，佢自己未喐喎，佢改翻正咧係可以嘅。 O K， 係啦。好，下一個啊，多咗啦，或者少咗啦，有個動作，好，跟住咧會可能令到個套拳啦，打唔到啦，或者係改變咗嘅，改變咗方向啊，成，咁我哋咧仲先講咗最常見嗰啲多咗少咗先，一陣間會再講多次，會講一個特別啲嘅例子啊。咁我哋係多咗嘅，咁啊可能好常見啦。你打啲某些套拳，可能就會打拳嘅，佢就打咗兩拳。咁我嚟扣我哋分咩？睇咗個好嗱，好似睇呢個汪優，好啦，係啦，佢而家突然間我突然間加多個加多咗個 overs punch 喎，咁其實呢個係0分嘅已經係0分，即係打多咗就0分，打少咗就0分。係啦，即係其實打多打少都係0分，打擠錯位置0分，係咪？打到一半停頓又係0分，係咪？係啦，即係唔係話你錯咗少少成，我哋扣分制係全部當0分計數啦。即係總之係錯就0嗰分啦。啲嗱之後會講扣0.2嘅，嗰啲係小細微啲嘅錯誤嘅，呢啲佢哋可以咁理解咧係一個大錯誤。即係你去得比賽打套拳，其實你唔應該多咗少咗，或者呢啲唔應該出現，係啦，所以呢個係要明白嘅。所以我哋係正話俾佢聽，我就唔使咁煩，都好似你解釋俾我聽。係好，咁我頭先講咗多咗啦，咁佢而家係少咗嘅喺打機臂。好哎呀，唔記得打左邊喎，fat finger tip喎，咁就已經少咗，又係0分。總之打多打少都係0分啦。係啦，好得唔得？好嗱，咁樣咧，我哋有個比較特別啲嘅例嘅，咁係我或者我留到去減0.2一齊講，咁佢會容易理解啲嘅。咁啊，我講跳一跳先，去到最後一個，當你每套套拳係有個套拳有個 diagram 嘅，每個套拳有 diagram。咁當佢打個套拳嗰時，可能踏錯或者係方向錯誤，令到導致佢完成唔到個套拳嗰個方向 diagram 咧，咁都係0分嘅。你打錯晒方向都係唔啱㗎啦。係啦，即係但係有時有啲動作咧，可能係啦，咁啊有機會可能個方向錯啦，大步咗啦，令到佢離開咗掩護線。咁我哋就後邊就會講啦。咁有時嗰個掩護線咧，你仲喺 within， 你仲喺 within 咧，我哋就叫做 variation， 即係咧我哋可能打步個馬步只係冇咁精準，令到佢長即係大咗少少細問題啦。總之你翻入個圈入邊啦，係咪？喺個圈翻返入邊個方位入邊。pattern diagram 一定要喺個 pattern diagram。如果你彈出咗去咧，咁你就係會屬於0分啦。咁如果大家係聽到大家好似好了解啦，咁如果呢個咧咁可以快少少啦。咁咧如果真係超越咗個 pattern diagram 咧，佢譬如係個土字，佢打個位咧，中間個位咧，佢變咗個士字咧，其實都係已經算咗有 deviation，已經係出咗去嘅。咁啊，呢樣嘢要留意啊。咁你所以咧做裁判咧都要適當，都要認識自己。其實你係咪喺個框入邊嚟計數啊？即係唔好離嗰個中心點太遠啦。如果唔係兩樣嘢嚟嘅，你翻唔翻到原位咧？翻到原位咧，我哋有扣分嘅。係啊，係你完全睇明好明出咗去就0分咯，出咗去方向錯咗，同埋出咗個格嗰度咪當0分啦，係咪？
我哋因為個詳細，我哋唔計出界，我唔計出界。係啦 OK 或者再解釋下套拳每個套拳係有個 diagram 噶嘛，有個你係完全唔係同一個方向啦，或者係出咗呢個方向。方向 OK 錯誤啦。OK。係啦，可以咁講啦，出咗個 diagram 咧，因為其實好多動作嘅係可能係譬如刀斬，直頭係嗱，或者我睇有冇好。好啦，好似刀斬呢個動作，佢 suppose 係要左腳翻去嘅，而家佢右腳翻咗去啊嘛。咁其實佢同佢個頭先佢個中線其實係偏離咗，咁佢而家呢個要係零。OK，咁佢右腳左腳，你係當佢扣分啦，定係當佢零分？零分，因為佢而家係偏離咗啊，完全偏離咗。即係佢唔你係翻理佢後期你會唔會收正，偏離咗線嘅。即係唔理佢後期收唔收到正都好啦，都當係零分㗎啦，係咪可以咁講，佢已經係呢個已經零分㗎啦。佢呢個零分你後期即係收錯腳啊嗰啲啊，全部都係當零分啦，係咪？收錯腳。而家唔係收錯腳咩？佢而家收係啦，錯可以咁講，收錯腳都好大機會係會令到佢有係啦。即係我所以咪要問咯。即係佢有係有啲咧，收錯腳係扣分，有啲係好似你話，即係你哋各自例咁樣，你就要求收錯腳係當零分，咁啊當零分咯，大家都咁公道㗎啦，係咪先？因為有機會你收錯，有機會好多時收錯腳添，細路仔就係啦，應該左腳唔收右腳啊，咁啊。係啦，咁啊係啦。OK，呢啲我就好難講，因為呢我見好多學生，包括我自己學生，都好多時啊細都成日收錯腳㗎啦。係啦，咁要留意啦，收錯腳通常都會零分㗎啦，就可以你可以都同啲小朋友講。好。OK， 好。咁樣嗱，我哋零分我重複一次啦，完全停頓咗2秒啦，完全打唔到啦，開始嗰時完全錯方向啦，準備動作係完全錯啦，加多減少個動作啦，令到係啦。或者轉咗係啦，跟住頭先講啦錯誤啦，係啦，收錯腳啦。OK， 好，咁我有一點係會一陣補充嘅，有一點係一陣補充嘅。好，跟住咧頭先講咗分個 deviation variation， 好，我哋咧仲有一個咧係扣0.2分嘅，咁佢大致上咧就係啲頭先嗰啲係 technical， 呢啲就 technical。譬如啦，第一佢冇嗌自己冇嗌套拳名啦。或者嗌錯套拳名啦 ，OK， 我哋係扣分啫係嘛？係扣分嘅，呢個係扣0.2嘅。咁啊，跟住咧嗱，我哋由於有唔同派別啦，咁我哋話 key up 唔計嘅，即係有啲派別係要嗌 key up 嘅，咁呢個係唔需要扣分嘅喺我哋度㗎。OK， 好之後啦就可能用錯誤打嗰時錯誤嘅高度啦，或者嗰個攻擊線啦，或者係打歪咗嘅，好失平衡啦，好停頓咗啦，或者 stop 啦，但係未至於去到2秒咁長嘅，可能係半秒1秒，你睇到個節奏係好明顯唔同咗。呢啲都係記卡華 B 餅啊 side wave 㗎啦，係咪啊？係啦，咁會有嘅，係啦，翻頭先你講啦，翻唔到原位，咁我哋嘅原位咧係以計一個膊頭為準嘅，喺一個膊頭以內咧都係屬於翻到原位嘅。係啦，咁啊冇力量啦，或者用個力量嘅錯誤啦。好當我哋打完晒成套拳啦，翻去原位嗰時咧收錯腳，但係都係啦，但係收錯腳啦。最尾收錯腳係咪0分啦？係咧，最尾收錯腳都係0分，0.2。扣分啫，最尾收錯腳係扣分，呢個係0分。除非係 deviation 啊，除非佢好大。收咗腳後腳前腳有時真係佢哋都會收錯，我都知。咁應該係我哋扣分啫。一個膊頭嘅，其實真應該負嘅。OK， 好嗱，我因為完全出界咧，因為我哋個 ring 比較細啊，所以我哋呢個都係唔使嘅。好譬如 incorrect 嘅 stepping 啦，即係可能
踢，即係可能我哋頭先做刀神，可能或者成踢或者踢腳，譬如front line 踢腳踢完第一腳 turning kick，我擺個腳嘅位置唔啱啦。譬如我做刀神個 spot turning 啦，我 pivot 個位置唔啱啦。嗰啲或者 slide 啊 shifting 嗰個距離唔啱啦，呢啲都係。咁啊我哋個呼吸唔啱啦，我哋平時打套拳個呼吸係計分嘅。OK， 起手式嘅動作啦，或者完成嗰個起手式啦，我想問你係啦，點知呼吸嗰啲動作啦，唔係呼吸唔啱咧？其實 ITF 嘅呼吸大家咧大致上都差唔多㗎啦。我哋唔係話個發聲唔發聲，即係嗰個你明顯係有冇單連發嘅啦？timing 唔啱，timing 唔啱。哦，即係出咗拳先噴氣，係啦，噴即係可能你未出拳又剪呼，係啦，即係 OK 係啦，唔係即係個發音啊，即係佢唔配合啦。啊係，OK，明解呢個。唔正確嘅 side wave 啦，啊，OK。或者套拳喂，個嗰個 side wave 嗱，我想問一問你個 side wave 啦，我都覺得有兩種 side wave 出嚟。咁其實我就點覺得咧，又冇話唔啱，又冇話啱喎。佢哋都我淨係講潮派都有喎，兩個 side wave 我都頭痕嘅喎。即係佢又話佢冇錯，佢又話冇錯。咁我唔知係邊個啱定唔啱咧？咁啊，嗱，應該咁講。修改噶嘛，好多嘢都係或者咁講啦，因為你而家係我哋打呢個派別咧，咁你個 side wave 咧，可能出邊可能唔同嘅，但係我哋咧都要跟翻我哋嗰個。咁你如果你可唔可以俾個 side wave 係你個 side 咩 side wave 俾我睇睇咧？如果要詳細，依個喺上網做未必做到俾你啊，可能要你私人影俾我睇咪得咯。係啦，遲啲可以補俾你，即係我意思，遲啲可以補俾你，好難喺呢度。我叫你私人俾我咧，我叫跟翻呢個 side wave。係啦，即係可以係啦。OK，我哋好多片嘅，可以遲啲send 翻俾大家。用呢個 side wave 啊嘛，你哋大家都唔同嘅嘢 side wave 啊。OK，明解。仲有咩嘢其他嘢啊？好，仲有唔同錯誤或者唔正確嘅 stand 啦，即係馬步啦，譬如打錯啦。係。咁啊錯誤或者唔正確嘅 motion 啦，譬如佢應該 fast motion， 佢打咗可能 natural， 佢係應該connecting 嘅，佢可能佢打咗 continuous 嘅，咁呢個都幾明顯嘅。好譬如擋啊進攻，係啦，擋啊進攻嘅用錯我睇啲啦。咁最後咧就可能係最後講嘅係咧唔正確嘅holding， 譬如踢腳啦，我踢腳踢曬擊，好多時都大家好中意 hold 咗嘅，但係其實係冇需要 hold 嘅，係即係好似呢個咩中 move 咁啦，中 move 咪唔 hold 咯。turning 跟住西擊，係啦，其實係冇 hold， 有啲冇動冇。如果個動作唔係話要 hold 或者咩咧，其實佢應該跟翻佢個動作佢個要求即係去做嘅。get back 嘅出聲 kick， 你係大家都知道唔 hold 噶啦，即係一 hold 咗咪扣分啦，係咪咁啊？我哋嘅基別嘅 low session twisting kick 係要 hold 嘅。我哋嗰個 get back 係唔 hold 喎。明白嘅，呢樣嘢係唔會，因為我哋之前都問過其實大家呢樣嘢就唔會。扣分嘅，即係你 hold 又得，你唔 hold 又得嘅。咁我話俾佢聽，因為我同佢講係。但係我哋只係講翻我哋依派嘅要求嘅。OK。咁我就頭先講係喎，我咪話頭先講零分同埋一個同0.2有相關嘅個 point 嘅。咁咧頭先咪話如果一個錯，因為每一個動作可以有機會錯好多嘢㗎嘛。佢可能個馬步唔啱，佢可能佢。攻擊嗰個踢 lift 唔啱，攻擊嘅高度唔啱，咁佢呢個動作咧，其實已經可以扣3個分數啦 ，stand 啦、踢 lift 啦，同埋個height 啦，係咪 ？OK， 我哋咧喺呢個情況底下扣0.6分，即係3個錯誤。OK， 係講緊完全錯喎，完全錯喎。係啦 ，Andy sir，喂，首先有一樣嘢，我電話冇電，我喺呢度做緊節，冇晒電啦。冇問題，你咁我照講咧，你聽係啦。咁咧，但係咧咁記住喎，我哋呢派咧係可以容許一個完全錯誤嘅 technique， 即係話咩咧？頭先假設係一個明明係一個 walking stand rising block， 佢可能做咗 walking stand middle punch， 咁佢係完全錯晒3樣嘢。頭先講啦 ，stand 錯啦 ，technique 錯啦，個 height 錯啦。咁樣佢可以允許佢錯1次，咁佢扣。如果佢之後再係咁樣錯，
咁佢就係完全錯誤，係需要0分嘅。即係我覺得係啱嘅。嗱，我諗下，我哋都係做教練要求啲學生咧，應該打到100%啦，仲快啦，係咪先？即係如果係比賽，都係要求你做呢樣嘢。我都咁，我又冇話咩嘢，總之我話你唔好錯，唔好停啊！我停咗就會夠啦咁樣。但係咧就會講俾你聽，而家因為0分，即係我哋冇講俾佢聽，原來咧停頓過2秒，嗱呢啲我要聽啦，停頓兩秒係0分啊咁樣。打錯其實基本上你有權，邊個都有權係扣晒0分㗎啦。一錯咗1+1等於2，對我嚟講1+1等於3啊嘛。明係啦，明白嘅。但係咧，我哋由於大家都係用呢個例咧，譬如就要跟比分嗰時咧，如果做裁判啦，就要跟翻我哋呢個咯。咁就唔可以話我對佢好嚴格，我就佢一大人咧錯咧。唔係呢個一。明白唔緊要啊。我同你家長講係好咁樣啦。總之一錯咗就有機會係輸，就乜都唔做咯，係機冇錯嘅啫。我先可以同你拗嘅啫，啱先？如果你一錯一招半式都係錯。啱啱我電話而家開始冇電啦。你有咩特別咗又改嘅咧？咁下班我再投稿啊，通知有冇嘅？咁啊，好咁啊好咁我套拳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咁大家有冇咩問題？冇問題啊！如果有咩唔明，我再問你，好冇啊？好，好啊，可以晒你，可以啊，湯 Sir。好嘅，唔該晒，唔該各位，咁多阿 Sir，OK，唔該晒。唔該。Thank you，湯 Sir。好，套拳分享係咪要播嗰啲套拳啊？咁 Sir。仲有冇人喺度啊？其實我見有人有個位問問題啊，有人問問題，係啊，有人問問題，咦，我睇唔到。啱啱見到。或者開咪問合法得分係咪一掂都有分？好，係 Derek 問嘅，應該係問搏擊嘅。請問合法得分係咪掂都有分？唔係掂都有分，係明顯有力度嘅，即係冇諗住嗨就有分，唔啱。正確，使唔使正確嘅工具啊、technique 啊嗰啲，使唔使解釋下？合法得分係基本用拳腳踢中對方，有力度，又要 control 又要 control 先得分。如果嗨嘅話唔得分。仲有冇其他問題？佢 OK，佢明。或者可以講下攻擊工具啊，即係拳腳嘅邊一部分可以攞嚟攻擊啊，或者有冇啲咩招式嘅限制啊咁樣樣？拳可以攻擊合法用拳頭啦，back fist 啦，側邊side fist 啦，都可以攻擊嘅，打中合法得分攻擊部位。好，咁有冇補充？仲有冇咩其他問題？邊個 sharing？咦，頭先我係咪聽到話咩套拳出界唔扣分喎？我哋係咪上次講咗套拳出界唔扣分啊？應該唔係嘅喎，我哋而家得一個人打嘅。哦，咁啊要改翻啦。OK，唔好意思啊，我哋而家一個人打，你都一個打應該喺 within 個 boundary 喺個唔好意思啊，頭先改翻啦。套拳出界係唔得嘅，即係要扣分嘅，扣0。即係你打 Uchi 或者 Jiu-Jitsu 嗰啲就自己，即係應該知道自己個演武線要去到邊。
咁應該夠啦，係你一個人打就應該夠啦。係，唔好意思啊，改翻。好，仲冇嘢，係咪要播片啊？咁上定係其實頭先講咗好多 condition 咧，都由於有話唐 Sir 係潮派啦，咁同埋我哋有吹派朋友喺度咧，有一個好緊要嘅，不過冇裁判冇。如果有擔任裁判嘅咧，我哋其實最大嘅分野就係彩權派裏邊，因為只係扣0.2啦，理論上你可以扣50個錯處嘅。咁頭先 Andy 都講過咧，嗰啲錯處可以 stack up，即係話咧一招之內可以扣數個0.2嘅。咁呢個咧就其實同其他派有最大嘅分別。咁所以喺個套權嗰個比分裏邊咧，如果大家唔係做裁判啦，但係做選手或者作為一個教練教導選手都的話咧，就盡量每一下都做啱佢，因為我哋唔會默認你右邊錯，左邊都錯嘅。如果你左邊係冇錯的話咧，係照樣係唔會被扣分嘅。咁所以咁嘅體制之下，會相對應該比較公平啲，同埋嗰個比分會比較仔細啲嘅。咁頭先講到0分條件咧，其實裁判員咧會同裁判長諮詢過之後咧，先會去 issue 呢個0分，咁就唔會貿然咁樣就自己走去俾個0分，咁就得到冇分咁樣樣。咁呢個即係都要補充一下咯。如果有外派嘅朋友喺度，好，唔該。咁大家仲有冇其他問題？我啲片之後再 share 翻啦，係啦，咁先。係啊，因為都時間都耐啦，咁同埋咧都要消化一下。咁其實咧，Andy Sir 都準備咗幾條片，由春時登門，即係一啲大家多數會睇嘅色帶拳啊，去到 Uzi 同埋機壁同埋框機都有嘅，1段到4段嘅套拳。咁咧裏邊有唔同嘅特色嘅，有啲會有0分啦，有啲會係啱完咗，但係又錯咁樣啦。咁亦都有啲一個叫做儲埋好多嘅一個 stack up 嘅扣分制，咁可以睇下我哋嗰個，即係自己睇下個套拳，你心目中打一個分數同我哋以一個標準比完個分之後爭幾遠，咁亦都知道我哋其實係用咁嘅計分標準咧，20分為滿分咁樣去扣分扣落去嘅。好的，咁好，咁應該都完結㗎嘛，多謝各位啊！如果有問題咧，就可以 send 翻俾我哋，跟住睇下再解答啦。好，拜拜。拜拜，多謝晒，多謝晒。